52萬，新房79平，仲精裝。係啊。而家9點都未到，就叫我上班啦，仲落埋雨添。知我住喺拱北，成都男人咪叫我起身係嚟影啲拱北口岸嘅配套，俾啲澳門客戶睇下。因為今日去個樓盤呢係氹洲嘅，佢話呢個樓盤50萬去買到新房喎。其實我都幾好奇嘅。而家我就喺拱北口岸呢邊啦，呢度就係口岸嘅購物廣場啦。平時喺呢度買餸過去都可以嘅。通界汽車客運站，同埋呢邊有好多車站嘅，去到坦洲嗰啲地方都好方便嘅。個票價先至5蚊雞。OK 嚟咗，咁我哋而家就上車啦。上車啦！而家係9點14分，我哋睇下到個樓盤要幾耐呢？ Hello， 我係 Jason， 你嘅睇樓 partner。今日我哋要嚟到呢個號稱坦洲最平嘅樓盤龍獅增城。頭先我哋從拱北口岸揸車過嚟，用咗36分鐘。佢填叫呢個名嘅，叫做港澳城邦。22年龍獅增城接手後，好多人都係唔睇好佢嘅，但係去年一期都已經交樓啦，仲賣得幾唔錯嘅。我都係第一次嚟嘅，所以我都會用我嘅最客觀、最事實嘅角度向各位觀眾嚟呈現我而家所睇到嘅嘢。呢個樓盤喺坦洲北部，喺深鄉嘅交界處，規劃咗5期、4期住宅，1期用做文體用地。而家最售嘅呢就係2期，叫做悅景，有13棟樓，建面係23萬平嘅，容積率2.8，綠化率35%，係一個大型社區。物業都係龍獅自己嘅，都係10萬雞。咁今日我哋嚟到呢度，肯定又要實地考察一下啦。呢度俾我嘅感覺就係一個字：偏。頭先過嚟路上我都睇到周圍都係比較偏嘅，除咗啲村屋就係啲工廠啦，連個店面都冇睇到。我哋可以睇到最售嘅2期已經封咗頂啦，預計明年嘅年底就可以收樓啦。我哋而家就行一圈，睇下係咪好似人哋講嘅咁偏啦。呢度話會規劃一啲商鋪嘅，但係呢邊仲係未開嘅。佢哋話而家仲係招租中，可以睇到呢邊以後如果規劃咗嘅話，可能會造成一個比較熱鬧嘅商業街啦，自己配套嘅，都唔使話去到咁遠嘅其他地方啦。我都查咗一下，如果去到華發商都新武啊，或者話其他嘅大嘅商業地方，可能都要20分鐘起嘅。因為呢邊嘅話，價錢係真係好平，你都唔可以話要價錢平又要威靚啊，係唔係？哇！呢啲都仲未開㗎。我想買支水都買唔到，但係呢邊睇到啦，美宜家便利店正式入駐，敬請期待。好啦，可能等一段時間，美宜家就正式入駐啦。車都幾多嘅，日日嚟呢度睇樓嘅客啊，真係好多㗎。呢邊仲有港澳快線，我哋嚟睇一下，佢係喺佢嘅班次表，有發車嘅。大家可以睇到佢嘅班次時間同埋佢嘅操作方式。關注個微信公眾號廣通巴士，然後選個班次訂車。呢度嘅操作方式好詳細啦。不過睇到呢個乘車指引，佢嘅意思其實就係仲要係港珠澳大橋嘅珠海口岸轉車，就唔係直達嘅。所以呢個大家都要睇清楚啲。呢邊就冇巴士站點啦，所以出到出邊只可以打車或者電單車。不過我頭先都問咗，呢邊仲可以網上預約嗰個 X89公交，經過樓盤嘅樓下，正常價錢2蚊雞嘅，可以去到坦洲嘅市區，有2條線 ，A 線同埋 B 線，喺特定嘅時間發車，通過中心公交集團公眾號選擇上下車點，或者打呢個電話預約。雖然話呢度好偏，不過等到門口嘅坦洲大道10月份開通之後，以後嘅交通都會更加方便。坦洲大道呢接珠海嘅照貝，10分鐘到珠海嘅主城。北邊呢有個坦洲快線，經過三鄉30分鐘就去到中心嘅市區。我哋行咗一圈都係呢邊真係好荒蕪啊！就係可能連一個店鋪都唔係，我想買支水都唔知道去邊。但係我查咗一下，呢邊最近嘅一個市場就係叫做永義綜合市場啦，有2.2公里。睇下時間，而家係10點55分，我哋睇下去到嗰邊要幾耐。好，上車。開始有店鋪啦，嚟到呢邊之後，啱好11點，2.2公里用咗5分鐘，我哋從樓盤嚟到呢個最近嘅市場啦。
好大魚啊！5分鐘嘅時間就可以嚟到呢條路啦，全部都係食嘅嘢嘅，可以滿足你嘅基本需求啦。伊麵、快餐、腳飯啊、便利店啊，呢邊叫做永義綜合市場，都係叫做香心新街市嗰種燒臘同埋小嘅店鋪啦。如果你企喺嗰個樓盤嘅話，其實呢邊就係最近嘅選擇啦，呢個市場啦。呢邊而家仲係中午，所以仲未開檔嘅。如果平時你想買菜啊、買肉啊，返屋企煮飯啊，呢度就可以啦。永義綜合市場，哇！廣東燒味，我中意食呢啲，好好味喎。其實5分鐘嘅距離都唔算好遠嘅，平時打個車啊，或者買架電單車啊，過嚟都好方便嘅。呢邊就可以滿足你個基本需求啦。如果你覺得呢邊仲唔夠商業嘅話，咁我哋就可以去新武睇下。我哋從呢邊出發去到新武睇下，我哋要用幾多時間？而家係11點25分，我哋而家就出發去新武啦。路段限速80。而家啲路就變正常啦，已經出咗珠海啦，用咗差唔多10分鐘咋。咁而家係11點41分，我哋就到咗呢個新武啦。從永義市場過嚟呢度用咗15分鐘啊。到達目的。咁我而家就落咗車啦。如果你覺得頭先嗰個永義市場唔夠滿足你嘅話，咁呢個新武夠唔夠細呢？15分鐘嘅距離其實唔係好遠嘅。如果你想比較大型一啲嘅地方食嘢行街，呢度有肯德基啊，仲有大家樂啦，有 DQ， 仲有霸王茶姬、喜茶，樓上仲有好多美食嘅，夠細滿足你啦。我哋仲有免費嘅睇樓團嘅，如果你想嚟睇樓嘅話，記得聯繫我啦，我都會送你一張嘅新武體驗卡。呢度嘅人流同埋環境比起頭先嗰邊真係冇得比啊！20分鐘就可以從樓盤嚟到呢邊啦。等到10月份坦都大道開通之後，嚟到呢邊都只需要10分鐘噶。咁我仲查到個打車嘅價錢啦，你都可以睇到嘅，10幾蚊就可以到啦。OK， 咁呢邊嘅配套我哋都睇晒啦，我哋而家就翻去樓盤啦。可以同我哋簡單嘅介紹一下。後邊係屬於我哋1期項目嚟嘅，然後已經全部賣晒。全部賣晒啦。係啊，而家我哋賣嘅係2期學樓同埋2號樓封咗頂㗎啦，都係屬於2梯4戶嘅。依家係送裝修搞活動，7000蚊。總價落嚟嘅話咧，高層嘅嗰隻都係79平方嘅，57萬左右。就係之前賣毛坯嘅，所以我哋依家就相當於毛坯價變成精裝價。係啦，依家2樓嘅話咧，一套大概52-53萬左右。52-53萬。係啊。新房。3房2 79平。係。仲精裝。係啊。1期嘅大門口嘅話，其實做得幾好睇嘅。我哋入去睇下。咁我哋而家就嚟到1期嘅小區啦。咁龍獅新城咧，佢嘅物業都係佢自己嘅。啲中山同埋珠海，佢唔係屬於一個私企嘅。中山珠海佢冇對標嘅項目，所以我哋只可以現場去睇下佢究竟園林可以做成點樣，佢嘅樓可以做成點樣。成個1期嘅感覺俾我哋睇嘅話，入邊同出邊就係兩個世界。有啲已經開始封窗啦，已經入戶啦。所以整體嚟講，呢個園林我覺得仲係幾舒服嘅。如果喺坦洲呢邊咧，我覺得如果買個電動車啊，或者慳翻10幾20萬去買台車，出入都係方便嘅。咁我哋1期呢邊都可以睇到2期啦。我哋等陣就要過去2期睇下佢同1期有咩區別咧。OK， 嗰邊就係1期啦。而家我哋就嚟到2期啦，可以睇到呢個2期嘅大門口做得幾龐大嘅喎，睇起嚟唔似嗰啲低價盤喎，50幾萬嘅新房買呢種。我覺得有啲誇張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入嚟到2期嘅小區啦，可以睇到佢嘅園林就呢種景色，綠化率仲係幾高嘅，雖然唔係好大。而家呢邊咧就係一棟啦，就係等陣我哋要去睇嘅呢個示範單位啦。呢個係1棟同埋2棟嘅園林區域，可以睇到就咁大啦，就冇咩娛樂設施啊，比較籃球場，比如籃球場啊，同埋嗰啲游泳池啊，同埋嗰啲康樂設施啊都冇嘅。就係嗰邊仲係打緊樁。等到以後會起埋嗰啲3棟到13棟之後，可能就會將個園林更加闊大啲。
咁我哋而家就嚟到呢個一棟啦，呢個一棟相比二棟嘅話平咗好多啦，因為一棟係佢哋開發商專門攞出嚟嘅特價樓嚟㗎。佢一棟嘅均價其實差唔多嚟到7000啊，底層一啲比如二樓啊嗰啲，差唔多就係6000幾嘅，最低嚟到52萬、53萬就係攞低啦。高層嗰啲啊，比如廿幾棟啊、廿幾層嗰啲，可能就會嚟到總價61萬嘅，咁睇下你點選擇啦。同埋我哋可以睇到佢個入戶大堂呢個品質啊，相比一期真係我記得好好多喎。所以呢次佢哋做得比較用心一啲嘅，畢竟佢哋要做個標杆嘛，後期仲要規劃3期、4期，如果唔做好啲，咁啲客點會嚟睇佢哋樓咧？係咪係？咁我哋而家就去睇下示範單位。OK， 咁我哋咧嚟到2層嘅示範單位啦。佢呢個係屬於一個2梯4戶嘅。OK， 咁我哋嚟先睇呢個最細嘅79平嘅戶型啦。可以睇到呢個戶型圖啊，呢個戶型咧係比較稀缺嘅，只有3棟樓有嘅。跟住我哋就入嚟呢個精裝房啦。之前係冇批價買而家嘅精裝房，均價7000。呢個係屬於2層嘅，所以佢嘅價錢係6000幾咋。2層嘅6000幾總價嘅話就係50幾萬啦，52萬。就係做咗個餐客一廳嘅，可以睇到呢個2.9米嘅空間其實都係足夠嘅。79房做成3房嘅話，其實我睇得出佢嘅實用量其實肯定係高嘅。跟住睇下陽台區咧，陽台區同客廳係同寬嘅，都係2.9米。出邊嘅景嘅話，因為呢度係2層，所以睇到嘅景唔係好多嘅，但係都至少可以睇到園林景嘅，同埋我哋嘅大門口。咁我哋嚟睇下我哋嘅廚房區域，呢邊都有一個預留嘅冰箱位嘅，你都唔使將冰箱擺喺客廳啦。廚房區做成個 L 型廚台，啊，同埋呢邊最好嘅一個係明窗位，明窗位可以睇到出邊嘅景，但係呢邊有啲遮擋啊。仲有我哋成個全部嘅戶型都係朝南向嚟㗎，所以陽光都係比較充足嘅。然之後嚟到休息區睇下，休息區嘅話，我哋睇下衛浴間啦。衛浴間嘅大細嘅話，其實都係差唔多嘅，常規乾濕分離。嚟睇呢間客房先，呢個客房嘅話，可以擺中1.5米嘅牆，三邊落牆位，同埋2.6米嘅全景窗。我呢邊呢個房咧會比較細一啲。可能擺張牆擺唔落嚟，但係你可以喺呢度做你個書房啊，或者話窗戶啊，都係可以嘅，就睇你點樣去使用佢啫。啊，最後嚟到我哋嘅主人房，主人房嘅空間都係做一個1.5米嘅三邊落牆位，同埋出邊嘅景啊，朝南向嘅，光線肯定夠嘅。然之後就係個套間設計添，呢個主衛區我覺得比頭先嗰個仲加大一啲喎。睇完79平，跟住嚟睇我哋嘅89平啦。可以睇呢個戶型圖，佢係屬於一個3房2廳2衛嘅，佢嘅選擇就比較多啦。跟住嚟到我哋嘅成個精裝空間啦，呢個係個示範單位嚟嘅，所以去參考佢嚟做。可以睇得出呢邊同頭先個79平嘅區別就係呢個區間係3.2米嘅，大咗0.3米啦。啊，餐客一廳、餐廳位，同埋我哋嘅客廳位，同埋呢個陽台區域。陽台區域都係朝南向嚟嘅，所以唔使擔心嗰個採光問題。啊，佢嚟到睇我哋嘅廚房區域啦，廚房區域都係比較於79平最大嘅區別啦，就係、可能呢邊嘅空間係一樣嘅 L 型廚房啊，但係多咗一個生活陽台啦。生活陽台嘅話，平時曬衫啦，喺呢度都好方便嘅，睇出邊嘅景啊。雖然有啲遮擋啊，但係園林區都係完全可以睇到嘅。跟住嚟到我哋嘅休息區啦，嚟到過渡位之後，我哋睇到呢個衛浴間啦。衛浴間嘅話，啊，就係咁啦，空間你可以睇到。哦，我1.8米高，咁呢個空間差唔多就係咁長啦。啊，客房位嘅話係南向嘅，唔使擔心採光問題。呢個細一啲嘅房咧，可以參考佢哋做成一個書房位嚟嘅。主人房套間嘅話都係南向嘅，擺埋啲梳妝台啊、飄窗啊，衣櫃嘅空間都係足夠嘅。主衛區啦，跟住就嚟到我哋嘅108平啦。佢係睇呢個戶型圖先啊，可以睇到佢嘅選擇都係比較多嘅。108平4房75萬起。入門口嘅鞋櫃區域啦，左邊呢間房雖然比較細，但可以擺一個1.5米嘅牆，可以參考佢哋做一個半封閉式嘅廚台同埋中島台。客廳就係一個大橫廳啦，8米長，
嘅空間。同埋我哋客房嘅話北向嘅，中間呢間房嘅話，佢哋做咗一個辦公區域，但我哋都可以擺張1.5米嘅床，做成一個小嘅客房。示範單位係做咗一個封閉式嘅陽台，睇個人意願啦。呢個係南向嘅，主要空間可以好似佢嘅示範單位咁，做一個衣櫃隔斷，功能區明顯啦。可以擺張1.8米嘅牆，空間都係夠細嘅，加埋我哋嘅飄窗區域，同埋我哋嘅全景窗啦。呢係南向窗嚟嘅，佢做咗封閉，所以你睇唔到出邊嘅景啊。但係我哋平時都可以睇到出邊嘅園林景嘅。同呢邊嘅區域都係擺一啲梳妝台啊。呢個都係做到個套間設計嚟嘅，所以喺呢邊就係一個第一啲嘅主位啦。咁我哋而家最後嚟到呢個119平最大嘅戶型啦，可以睇呢個戶型圖啊，佢係比較真係好稀缺嘅，只有一棟樓先至有嘅。119平4房2廳嘅，入門口就係一個2.5米長嘅鞋櫃區域。左手邊第一間房咧，可以做一個小客房啦，你做成書房都可以嘅。餐係1廳嘅8米開間大橫廳。廚房區域做咗一個 L 型廚房。就係一個明窗位嘅，從廚房出嚟睇下我哋嘅客廳。呢個陽台係真係夠大喎，可以睇到差唔多有8米㗎。出邊嘅景咧就可以睇到我哋嘅園林區啦。呢邊就係我哋嘅入門口啦。3分離式嘅衛浴間，仲有一個飄窗位。第二間房。可以擺張1.5米嘅牆，三邊落牆位。第三間房咧，格局都係一樣嘅，都係北向嘅啲客房。主人房就係真嘅大啦，南向嘅窗，可以睇到出邊嘅園林景，但有啲遮擋啦。呢邊可以做個隔斷，做個衣櫃區域。同埋可以睇到我哋嘅主衛區。睇完成個樓盤，俾我最大嘅感覺咧，就係入邊真係幾靚嘅，但係出邊都係幾偏嘅。先講講佢嘅缺點啦。佢缺點嘅話，無非就係一個佢嘅地理位置啦。就係因為呢個位置，所以決定咗佢嘅偏僻。佢嘅交通其實都幾唔方便嘅，如果你唔揸車嘅話。但係佢都有個好處，就係佢嘅淡州地道10月份開通。同埋佢嘅淡州快線30分鐘去到中心市區嘅，同埋佢有可以預約嘅巴士1蚊雞、2蚊雞就可以行遍淡州嘅核心區域啦。同埋佢嘅配套呢個時候可能冇嘅，但係過陣時間肯定會有嘅。但係大部分業主咧都係通過叫外賣或者係出邊買翻嚟嘅。不過最近嘅配套嘅話，可以5分鐘去到嗰個永義商業市場去買餸啊，去到食嘢啊，平時基本嘅生活需求嗰邊都可以完全實現嘅。或者要去大型一啲嘅，可以去到新武、華發商都同埋新萬月、優越城嗰啲地方都使20分鐘打車時間咋。同埋佢嘅優點就係好明顯啦，就係平，同埋佢嘅質量唔錯。我哋可以睇到佢二期而家最受嘅嗰個大門面，真係一睇就唔似嗰個低價盤。你話佢50萬，其實我都唔信嘅。但係我嚟到呢邊之後，我睇到之後，我覺得50萬物有所值啊！咁今期我哋就講晒啦。我係 Jason，你嘅睇樓 partner，我哋下期見。